喺大亞灣西區呢度啊，就喺新華聯廣場隔離 ，total 總價52萬啊，就可以攞到一套84平米，即係達到900尺嘅單位啊。但係實質實用面積咧唔止900尺㗎，佢仲送多400尺俾你啊！我哋跟住鏡頭去睇下。OK， 我哋今期咧又帶大家去睇啲二手嘅靚單位啦嚇。經上次咧，我發嗰條19萬嘅單位，好多人留言俾我啊。但係到最尾咧，就可能各種原因係唔中意。但係今期咧，我帶大家睇呢一套單位，喺佢隔離，但係佢嘅積啊，同埋佢嘅周圍嘅環境係絕對係啱晒大家嘅。嗱，而家可以睇下周圍嘅話，綠化啦、水池啊，包括埋上面啲樓宇嘅樓間距啊，都 OK 嘅。咁呢一套單位而家係點呢？就去到差唔多接近900尺，咁啊佢單價6000蚊到 ，total 總價呢52萬啊就有找噶啦。嗱，呢個小區呢係位於大亞灣西區呢度嘅，佢隔離就係維雅醫院嘅3甲醫院啦。然後佢再個路口外邊呢，仲有個大型嘅商場。咁我哋行街 shopping 啦，包括埋平時有咩少少嘅頭暈身慶呢，好方便，出門口就到噶啦。包括埋佢對面啊，新樓盤新華聯廣場啊，佢而家都單價去到八字頭8000幾蚊噶。咁我哋單價6000蚊就可以一樣擁有一個咁樣周圍嘅配套啦，同埋啲樓間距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直接上埋去單位上面睇下啦。Anyway， 我哋而家嚟到呢套單位嘅樓下部分啦。嗱 OK 嗱。睇晒樓下嘅花園部分，入戶門喺呢度啦，然後呢一度出去頭先嘅園林小區嘅嗰度噶啦。咁入到嚟呢，我哋而家呢套單位嘅就位於呢度嘅6樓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周圍嘅保養都係非常之新淨嘅喎，即係唔會話覺得係二手樓盤啊就會好殘舊嗰啲 ，OK 嘅。仲有車庫喺地下1樓部分。嗱，我哋一上到係樓上呢個部分啦，我哋一直接去單位裏邊睇下。鏡頭轉過呢邊，獨門獨戶㗎，防火門，跟住入邊裏邊就係我哋自己一戶㗎啦。咁呢度仲有個窗口係採到光嘅，所以入門喺呢度位置唔會覺得黑暗咯。咁入到嚟裏邊咧，成套積啊，而家嘅產業面積我哋賣84平米，即係達到900尺度啦。然後佢係唔止呢900尺嘅喎，佢呢一個位置足足有成400尺係贈送俾你㗎。呢套單位即係唔止84平米啊。OK， 我哋而家入到嚟第一間房呢個位置啦，咁大嘅落地窗啊！你後期如果係想作為一間書房啊，或者係茶室都 OK 嘅，呢間房唔錯㗎。咁成套單位咧，好明顯。個業主已經係全部執過下㗎啦，因為二手嘛。我哋執過下之後，呢度打開個窗同呢個露台可以做到南北通透㗎。露台部分都非常之大㗎喎。嗱，成個露台同個客廳一樣闊落，3米4到啦。成個客廳部分開間3米4，咁呢度個餐廳部分都非常闊落㗎，同等豎廳設計啊。廚房部分而家我哋肯定唔係咁設計啦，你後期重新做過下都 OK 嘅，因為而家係中意做廚具啊嗰啲咁嘅廚櫃嗰啲，外邊仲帶一個露台仔，生活露台，擺個擺個洗衣機都 OK 㗎啦。咁呢個部分呢，就係個休息區部分啦，裏邊總共係3間房。呢度積總共有3間房係面向小區嘅，有一間房係望向外邊嘅公路馬路外邊啦，但係都做噪音。頭先試過唔係好嘈嘅啫。咁呢間細房擺咗米2床、米半床都 OK 嘅。入到嚟第二間細房啦，第3間細房呢個係第3間細房都係一樣，同頭先嗰間房仔係差唔多大細。咁呢個係一個洗手間位置啦，成個洗手間裏邊後期你改造翻個乾濕分離都 OK 嘅。咁呢間房咧，好明顯就可以做個主人房位置啦。裏邊個空間都 OK 嘅，因為畢竟而家係84平米，做到4房啊，仲要係南北通。咁 OK， 我哋而家望出外邊啦，鏡頭過嗰邊嗰個位置咧就係新華聯啦。新華聯就喺對面賣緊單價8000蚊起啊。咁呢一度而家單價先 total 單價係6000蚊 ，total 總價52萬啊，就可以搞掂呢個單位。有興趣嘅就記得留言俾我咯喎。
OK，最後如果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，記得 follow Vicky 哦。最緊要咩啊？點個 like 俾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my channel。下一期見。深圳惠州筍盤日日 update，like 同埋 subscribe my channel，一齊了解更多筍盤啦。